每日學一招，技術更高超。今日呢一招咧，喺96年做生意嘅時候咧，一位英國嘅西人咧教我點做嘅。嗱，呢一招咧為我贏咗好多餐飯嘅。好簡單，就係一支呢個紅酒瓶咧就贏咗餐飯噶啦。當時咧同呢個西人咧傾生意食飯嘅時候咧，就飲一支紅酒。咁飲完支紅酒之後咧，剩翻個空酒瓶啊嘛，係咪？咁佢就教我玩呢個把戲。點樣玩法咧？大家睇下。嗱，當時咧一個空酒瓶，一個紅酒樽，咁咧佢就將呢個紅酒樽塞入去。咁跟住咧個西人就同問我：嗱，紅酒樽咧就放咗去之後，用咩方法咧？用啲咩方法咧可以將個紅酒質咧攞翻出嚟？但係咧紅酒樽就唔好整爛。咁當時咧我哋用我啲朋友啊各位用咗好多唔同嘅方法，用水罐啦，用啲嘢吉啦，都冇辦法攞出嚟嘅。最後佢教我咧就用塊布就可以噶啦。嗱，個紅酒樽咧就喺入邊，咁啊好簡單嘅。我哋準備一塊布，呢個角咧塞入去，我哋將個樽好啦，嗱放喺個布嘅中間，跟住咧就拉出嚟。嗱，睇到啦，拉到一半咗啦，攞嚟，搞掂，嗱，搞掂啦，係咪好容易啊？其實咧呢個遊戲咧，如果係大家一齊去飲酒啊，去 happy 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呢個小遊戲大家都可以攞嚟玩噶。呢一招啱使嘅，記得點讚、收藏同埋分享啊！